係好睇套戲條片嘅本身咯，即係如果一套文藝片，即係譬如話個現場聲音太嘈，啲觀眾睇得唔舒服。當然係要睇個畫面去做咯，係啊。唔好話荷里活啦，韓國啊、國內啊，其實咩戲都要睇下，睇下人哋有啲咩好，有啲咩唔好啊。如果係話戰爭嘅話，鋼鋸嶺又好似幾好啦，無聲絕境佢創作嗰隻怪獸，跟住我又會留意下，我覺得做得幾好喎。即係話演唱會嗰啲感覺咧，可能波希米啊、Lady Gaga嗰套啊，嗰啲都幾好嘅。因為始終你讀書譬如話實踐經驗比我哋少啲。譬如話我哋做一套電影，可能要睇好多次，有啲時間可能自己會係麻木咗㗎。有啲人俾個意見你，即係可能會令到件事會好啲嘅。但係當然係最終係你多啲去做呢。有啲嘢好難三言兩語講，都係要慢慢做。器材咁樣有多啲梗係好啲啦。你問我，我覺得最緊要係個人咯。哇，俾好多靚嘢你啊，但係你個人冇創意嘅，可能死咕咕嘅，咁其實都冇用。我哋做電影嘅好多時都會唔係好夠時間去俾我哋做後期嘅聲嘅，但係我自己個原則就係話，時間許可下係盡量做到自己覺得滿意嘅，同埋個導演 OK。當有啲嘢你解決唔到嘅時候，你會要諗個解決方法咯。我之前做一套戲，好多貨櫃車嘅，咁我哋可能都 library 啊啲 effect 都好多嘅，但係好似唔夠豐富喎，唔夠真喎。咁我哋為可能喺樓下，我哋公司樓下，咁見到嗰度原來好多貨櫃車過喎，可能就啱有個凹位嘅，啲貨櫃車過咧就咕隆咕隆咕隆，跟住我哋呢位正喎，咁咪擺支咪去收咯，收完之後翻嚟再 edit 啊，再剪啊咁咯。做每樣嘢當有難度嘅時候，都可能話真係好乏味啊，好辛苦喎。但係每一次捱過咗或者自己做到之後，其實係好滿足㗎，好開心嘅感覺。